颱風天都要出嚟去分享單位嚇。今日嘅話咧，嚟到我哋嘅勇壯 A 區呢邊，去同大家分享一套中間樓層嘅西南方向望海景海灘景觀嘅我哋勇創海灣半島嘅單位啦。嗱，我哋可以睇睇今日嘅話咧係鹹日啦，我哋都可以見到我哋成個海灘上邊嘅話咧都有業主同小朋友喺我哋嘅海灘呢邊去玩嚇。咁其實勇創呢邊嘅話咧，佢嘅海灘即係私家。呢種叫講應該點講？即係好似我哋自己屋苑裏邊嘅呢種海灘嗰種即視感嚇。因為目前嘅話咧，我哋成個海岸線嗰啲海灘全部都係屬於國家持有嘅，即係佢只能夠係開放，唔可以違備起身嚟管理。但係因為呢個海灘嘅話咧，佢係俾我哋成個屋苑裏邊包圍住，所以我哋落到樓下就係海灘啦。咁嗱，勇創海灣半島嘅話咧，我哋近排其實有見到好多由我哋 A 區分享出嚟嗰啲視頻影出嚟嘅嗰個效果係非常之靚仔嘅。咁 A 區呢邊嘅呢啲單位嘅話咧，佢嘅面積就49方啦，面積唔算太大嚇，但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算係好深淨同靚仔嘅一套單位嚇。裏邊簡單嘅叫做係海洋元素嘅呢種風格啦，大床、梳化、茶几呢啲咁啊，你見得到嘅可以用翻嘅呢啲家私，佢全部都有齊晒。而且即係我覺得，尤其是呢個斗櫃嚇，我自己係即係中意斗櫃，唔係中意乜嘢嚇。咁成套單位嘅話咧，就簡簡單單，面積唔算太大，但係我哋仔仔細細去睇嘅話咧，佢嘅牆身，你譬如呢個位置嘅話咧，佢就有少少有一條罅啦。但係嘅話咧，佢淨係只限於係表面嘅呢個乳膠漆上邊嚇。如果其實呢啲好少問題嘅啫，即係基本上你底即係下邊嗰一層嘅話咧，個灰水冇咩問題，佢淨係個乳膠漆。你譬如油嘅時候啊，好趕時間啊，咁又冇等佢乾啊，再去油第二層啊，咁佢就會產生咁嘅效果嚇。咁裏邊嘅話咧，我哋可以見到就係度假式咁嘅 feel 啦。咁但係嘅話咧，你譬如我哋勇創呢邊，佢都係配上開放式嘅廚房俾到我哋啦。咁如果我哋簡單嘅蒸煮啊，係冇問題嘅。而且其實之前我最初時候嚟去東埔灣上班嘅時候咧，咁我最初時候因為就住喺勇創海灣半島嘅，而且都係 A 區，因為嗰時咧勇創係賣緊 B 區嘅，咁我嗰時咧就係喺核整賣緊一手樓嘅，所以 A 區我自己都有住過嘅。咁的而且確佢嘅通風效果啊係比較好，而且兩邊都叫做係有海景咁樣嘅呢個感覺啦。嗱，嗰邊可以望到外海，呢邊嘅話咧就望內海。早上嘅話咧係可以喺呢邊睇日出啦，下晝嘅話咧又可以睇到啲漁民喺度趕海嘅。咁洗手間嘅話咧，你譬如呢個業主佢自己都有一個橡皮充氣嘅呢啲叫做係譬如話艇啦嚇。咁你譬如放假嘅時候，咁我哋就可以落去海灘去玩下，因為呢種叫做係水泡啦，咁只能夠係喺內海呢邊玩嘅，外海即係風浪太大嘅地方係唔適合㗎，因為安全係數冇咁好嚇。嗱，我哋再嚟行翻出嚟呢邊去睇一睇。首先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都好多人會去用啊，包住佢做鞋櫃啊點啊，就睇翻你自己點樣去規劃。嗱，我哋再過翻嚟呢邊去同大家去講翻一下嚇。咁我哋後邊嘅話咧就係呢個黃埔角村啦。咁平時如果我哋飲飲食食嘅話咧，嗱，落到樓下早餐、中餐、晚餐甚至宵夜都可以喺我哋樓下呢邊去解決嘅。甚至我哋喺村裏邊租翻塊地自己去種菜都完全冇問題嘅。趕海嘅話咧，嗱，現時我哋見到礁石灘嗰邊嘅話咧，都有1、2、3個人喺度趕海。咁呢邊趕海嘅話咧，基本上就係執啲貝殼啊、細嘅呢啲螃蟹啊，就係咁樣啦。跟住由我哋呢邊去往癲山嘅方向嘅話咧，沿途有呢個生蠔嘅養殖基地啦，有我哋嘅呢個鳳梨種植基地啦、火龍果啊等等啊呢啲3個啦。咁今年嘅話咧，龍眼、荔枝、黃皮就相對嚟講會比較少啦。跟住嗱。咁從今年嘅8月份開始嘅話咧，我哋
從呢個核證出嚟嘅呢一段路到我哋呢個村裏邊嘅呢一條路嘅話咧，佢會重新去呢個鋪瀝青，即係舊路新改咁樣嘅話咧，就一直接通到我哋嗰個228路嘅呢個國道。咁接入呢個國道之後嘅話咧，我哋由呢邊去翻我哋叫做係惠東南嘅呢個高鐵站嘅話咧，佢就會快好多。因為目前嘅話咧，佢只能夠係行村道去到我哋呢邊嘅呢個惠東南嘅高鐵站，就要去到半個鐘頭嘅呢個時間。咁到時嘅話咧，如果呢條路整完之後，即係佢就唔會話出現會車好難啊，通過比較難啊，即係甚至我哋大架少少嘅車，如果要過嗰條村道嘅話咧，就必須要停喺遠遠地等另外一架車過咗之後，我哋先可以過。所以即係我哋之前，如果大家有睇開我哋呢邊嘅視頻嘅話咧，應該就知道我哋從阿婆角嗰邊嘅話咧，嗰條路即係石化大道最後一段通向呢個惠東南高鐵站嘅，已經都係喺度起緊啦。所以到時我哋呢邊去，你哋要搭高鐵過嚟又好，我哋要去蓮山高鐵站啊，或者去蓮山街市啊，都會越嚟越方便。而且目前嚟講嘅話咧，我哋屋苑內部佢又有業主嘅呢個免費我哋嘅業主車啦，跟住又有呢個村鎮通啦，出出入入啦。旁邊嘅話咧又有呢個村落啦，咁我哋飲飲食食其實整體嚟講係會比較方便嘅。最重要係佢後邊如果嗰條路都整埋嘅話咧，其實就少咗好多人比較嫌棄融創海灣半島嘅呢個點啦，就覺得佢後邊嗰條路溶溶爛爛，但係佢整完之後嘅話咧，就好似成個即係沿住我哋嘅廣東省2號綠道呢一段爛路都已經係全部整好咗，咁即係其實呢邊嘅規劃咁樣嚟睇嘅話咧，就越嚟越好咯講遠咗啦，我哋呢一套單位嘅話咧，目前咁佢就係面積嘅話咧，又同大家講咗，兩邊都有海景，南北通透嘅。跟住呢一套單位目前嘅話咧，佢業主放盤出嚟係168000，我哋就可以攞低呢一套係可以直接拎包入住嘅一套單位啦咁如果大家想要實地過嚟去睇，或者係我中意呢一 set 咁嘅傢俬，其實都好實淨，你搞一搞衞生。你譬如現時買呢啲單位嘅話咧，你譬如我要呢一套，咁你覺得 OK，咁黃小姐嘅話咧會安排個阿姨去幫你做翻個深層清潔咁我哋就可以直接拎翻自己嘅呢啲傢俬，就可以自己嘅呢啲金銀細軟買少少家電就可以直接入住啦。咁成套單位嘅話咧就已經同大家介紹完啦。如果大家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可以聯絡黃小姐過嚟呢邊實地睇樓。咁我哋就下一期再見啦，拜拜。